歡迎嚟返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。咁咧，今日我哋就會學點樣整一個掛飾啦。我係 Do Not Disturb 嗌其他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係需要兩張 A4 紙啦，2張啦。Just in case 嘅第二張係。咁咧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剪一條條，跟住咧就將佢哋咁樣反啦。因為我哋有一個掛飾需要車嘅，咁我哋就再折落嚟，就會變成好似咁樣嘅一樣嘢。我哋將佢咁樣反啦，跟住咧就可以咧揀個掛飾要點樣嘅。咁我哋咧，但係我哋要長啲嘛，個掛飾係咪啊？如果我哋要一張 A4 紙嘅話，咁我哋應該係要長啲嘅喎，係咪啊？咁唔好意思，唔記得咗講埋，我哋都要好重要嘅一樣嘢，就係膠紙啊！膠紙要有膠紙先可以黐得到㗎嘛，所以咧我哋剪多條條，剪條紙要剪多條嘅，跟住咧就再喺呢度啦，再駁出去，用膠紙黐實。咁我哋去攞膠紙先。咁我拎好膠紙啦，跟住咧其實膠水咧都可以用嘅，咁所以我就會用膠水啦。跟住咧就黐，如果你用膠水咧，可以跟埋呢度，沿住呢邊咁樣咧。就黐落去。OK，咁而家好長啦，係咪？咁咧我哋就會咁樣嘅，整個少少嘅咁樣嘅 triangle 形啦，跟住咁樣咧就可以。再咁樣，跟住兩邊咧都反埋去啦。明唔明？而家咁樣咧，係咪一個菱形咁樣？我哋可以將佢反翻開啦。呢度咧都要黐一黐嘅。咁樣呢度就黐落去，咁樣壓實去，呢度就冇啦，係咪？咁咧就可以有一個咁樣嘅吊飾，跟住我哋就拎第一張 A4 紙過嚟，可以咁樣啦，又可以折一半啦，將個 A4 紙，我就會做折一半嘅。一半 A4 紙，係咪？跟住咧，咁吊住呢度咁樣掛住都得。所以咧，之後就 up to you 噶啦。所以多謝 ，thank you for watching，拜拜。